家係我唔中意高0號、我不袋有27、28、66，跟住粉紅色係9號、10號、18、84定21，粉紅色84兩分柴，黑色27B 版，我有白紙，我自己攞白紙寫啦。中意呢啲靚28、3唔係佢冇乜點寫字咯。哇！呢個84兩分方式21順題 ，yes。我準備轉翻轉。哇！加油啦！加油啦！663。幾有禮貌 ，I like it，I like it。一嚟嘅點先？你真係好過分，唔好壓力我啦，佢咁樣唔幫你夾分，你分到㗎，你扣啦，我唔夠膽做㗎嚇。18、3分炒啊，跟住呢個9號歐版。哇！66反推黑色。哇！佢呢個鐘真係好不受控制。ADHD。佢會直吸咗你睇。佢唔聽人講嘢嘅，好煩。所以咪就俾特別係會有啲遠咯呢個場。唔關事嘅，佢係咧，佢點樣佢都係冇人理嘅。佢唔想理呢個人就唔會理㗎啦。撳幾多次都係28、3分炒。我食27飯規嘅黑色。其實地可能有啲滑冰，呢個落雨季。好彩都有啊，84兩分炒，黑色嘅28。係有啊，你聽到上面一個冇錯，一望就心水炸彈。28兩分炒，27歐版。你想食啊？你肚餓啦咩？粉紅色，你包炸。粉紅色84飯，10。84。唔中意呢個顏色，教下。我偷你講。5秒進攻，0號3分炒啊，黑色11歐版，黑色0號2分炒，粉紅色21。聽唔會跌。粉紅色18 3分炒。唔食啊？幾好食啊？咩事啊？你兩個好飽㗎。我食完飯，我都係，我食完個 burger 落嚟，我食完飯仔3個，三個同埋食咗，同埋都食咗。三個要燉番茄湯係咪？清楚。唔食番茄湯，唔支持。佢燉黃番茄湯好啦。黑色28 3分入啊！有俾。你男朋友真係，佢上次叫哥雞逐個針咯。唔好理佢啦，下次係咪你翻啊？唔係啊，下次8號。係8號係咪你進攻。唔係我不在。5秒。18兩分炒，黑色66邊。今日邊個啊？我唔知喎，應該係朱翠瑤。哦，呢個黑色11兩分炒，粉紅色10號啲蛋。佢翻啊定佢幫我翻？佢又嚟啦佢。我叫佢唔好煩嘅人哋先。唔關我事啊，21兩分炒，跟住黑色11啲蛋。你識㗎？27兩分入啊，黑色。好啊，打一陣啊，我自己反
好似計少加漏咗分，我係真係加漏咗分。邊個？啊，呢個28，0號11 20，0號11 27 28 32。其實我個承受好飽。就食晒啫喎。你食晒我打死你咯！黑色27不佢用。係咯。咁我啦，對住你。冇咁樣笑。入波喎呢幾日，好似呢幾陣。呢度啱嘅，呢度啱㗎，放心啦。有啲咯，石頭嗰個27嚟嘅27。咩進攻？9號2分有助攻，9號2分。啊！咩啊？等一陣。咩啊？9號、10號、16、18、3。波車，加2分。金寶。係咪真係幾好食？我就係聞到呢個所以先買。你最好唔係喺我隔離打機啊！如果唔係，我打你咯。進攻時間7秒。係黑色。前面冇針過啊嘛，黑色紅色嘛，地址應該冇錯。32分炒30O 32分入。我記得係黑色先咯，係咯。係咯。黑色0號2分。啱啊，得你。佢嗰個記得啊，嗰邊2分。啱啱0號有個2分嘅。係啊，慢慢。佢個肚，你睇下，有咗3好快，3個月啊！止啦，5個月都嚟啦吧？生得㗎啦，一定啊！9號、10號推到10。黑色11 3分炒，粉紅色16呢個。11 still 9號。上面 still 黑色0號2分。唔該大嘅，你打啦。好靚，真係好靚。看清楚，8秒進攻。1分鐘。35號84邊個？8秒進攻，5秒，27 2分，30秒。84 3分入。